好啦，咁啊，我哋準備打包行李翻香港啦。咁啊，翻一翻啦，唉，先攞啲厚衫啊，唔使攞翻去噶啦。咁啊，攞翻啲薄衫啦，慢慢攞翻去。咁啊，離飛啊，仲有一日。咁啊，依家執下行李先。咁啊，帶3個篋啊，哇，都幾多嘢喎！睇下都係。咁啊，講翻今次嘅行程啦。咁今次嘅行程呢，就係我哋咧先翻去香港先啊。咁啊，翻完香港呢，隔幾日之後呢，我哋再出發去東京，去呢個星戰慶典啊 ，Star Wars Celebration 啊。咁成個行程呢，大約就20日左右到啦。咁我就總共我老婆呢2-3日左右出發嘅。咁啊，有一段時間呢，我哋都冇得見面啊，所以都幾慘噶。咁我哋呢，要去到呢15號嘅日本時間啊，我哋先至喺日本呢先會再見啊。呢段時間咧，應該係我呢幾年嚟咧，同佢由識佢到結咗婚之後啦，應該係我哋分開最長嘅一段時間啊！呢段時間都應該幾難捱。咁啊，拖住2個大行李篋咧，就去到火車站啦。咁啊，坐個零鐘頭火車左右咧，就會去到倫敦。之後咧，就再轉車咧，就去呢個 Heathrow 嘅機場啦。咁今晚咧，我就坐大約係8點鐘嘅飛機啦。咁就飛翻香港啦。咁飛翻去咧，就係第2日嘅3點鐘左右咧，就會翻到香港噶啦。咁咧都係一樣啦，排1次機票啊。咁希望排到啦，唔好再有啲咩任何差池啊、delay 嗰啲嘢啦。咁亦都好彩啊！今晚亦都俾我排到今晚嘅8點鐘機，準時咧就出發啦。咁就翻香港先。Okay. 眨一眨眼咧，就到咗13個鐘之後啦。咁就亦都係翻到香港啦。咁啊，翻到嚟香港咧，有一種親切嘅感覺啊！唉，終於翻到嚟啦，半年之後。轉眼咧就隔咗1日啦，因為尋日實在太攰啦，落咗飛機之後，咁今日咧食翻啲香港地道嘢，大半年冇翻過嚟香港啦，食翻啲香港地道嘢先。哦，好耐冇坐過喺茶記啦，終於咁喺屋企附近嘅茶記咧就嗌咗啲港式嘢食，之後出去見朋友啦。聽日咧就飛日本，咁啊食啲嘢先啦。哇，終於嗌翻啲最傳統嘅港式餐啦！沙爹牛麵，再配呢個奄列，再配呢個凍檸茶，好試一試先。喂，試下先，凍檸茶好耐冇飲過啊，香港。哇，翻晒嚟喎感覺。整嚿沙爹牛先，真係半年冇食過香港嘅嘢食。正，好濃。好，咁啊，盡快食完之後咧，出去揾朋友啦。哇，好耐冇嚟過深水埗啦，已經。咁啊，嚟買咗料先啦，因為喺英國買好貴啊，要嚟咗深水埗買先。深水埗都仍然係咁多人啊。有冇 CR2032？幾錢牌 CR2032？仲有今次嘅行程呢，我係會去日本噶嘛，咁啊所以呢，就嚟深水埗呢買埋呢個電話卡啊。上一次買嗰2張電話卡呢，真係廢到無倫，今次呢一個呢，就朋友推薦嘅，應該好好用嘅。好，咁行完呢個鴨寮街呢，依家呢就行翻去呢個西九龍中心行下啦。因為呢一個對我嚟講好有意義嘅，因為以前拍《我和僵屍有個約會》好多場景都喺呢度。咁啊，我哋依家懷念下啦，因為我好耐都唔會再翻嚟啦。之後，咁
啊，睇下香港嘅商場變化係點咯。西九龍第一站指標啊，西九龍中心。附嘅獎品俾大家嘅，有興趣講記得落嚟啦。嗱，蘋果商場仲係咁樣咯，冇乜變化，不過人流係少咗㗎，明顯。嗱，呢一邊有扭蛋場啦，不過好耐啦，好似。咁呢啲民生嘢咧，都應該唔會特別太差嘅，都點都一定有人嚟消費。哦，咁依家上最高啊！以前細個歡樂世紀，即係依家個遊樂場嗰個位啦，即係天龍過山車嗰個位啊，好多年都冇上過嚟啊！咁啊，一趁今次翻香港嚟睇下啦，懷念下。依家叫做奇趣天地。嗱，呢度就係以前天龍過山車嗰個位啊！有邊個觀眾玩過啊？喺樓下留個言啦，我玩過啊！不過都比以前細咗好多，冇以前咁大嘅。而家主要都係呢啲機咯，小朋友玩嘅。咁啊，西九龍行住咁多先，我哋依家下一站咧就去啟德，咁下一站再載個朋友。依家行啦。好，我見仲有啲時間咧，出咗嚟尖沙咀海旁行下先啦。咁我朋友要送機啊嘛，所以咧仲未得，去約都係啟德等。咁啊，行一陣1881先啦，1881真係死場中嘅死場。你睇1881執剩呢間咯，你啦冚唪唥啊，最上面嗰間咯，兩間死場一樣。即係今日落雨啦，可能人會少啲啦，但係理論上尖沙咀嘅人冇理由咁少啊，平時行唔到啊嘛，以前。咁啊，行前少少就到星光行呢個位置嘅，呢個位就係咧五支旗杆嗰個位咯。以前等人，即係翻上一年紀人都知道咩叫五支旗杆嘅，啲僆仔應該唔知啊。而家嗱，喺以前冇手提電話 WhatsApp 嘅年代咧，等人咧五支旗杆就一定唔會走失啦，就係呢個位。我嚟咗 LCX， 人流都 OK 啦，唔係爆嘅，但係都叫做有人流咯 ，OK 唔差嘅。Hot Toy啦頭先，啊呢茶檔都好多人飲咯，都好多排隊啦，唔係話完全冇消費嘅香港 OK 嘅。前面仲有玩具反斗城，好咁入咗嚟 Toys R Us 玩具反斗城，好耐冇行過啦。對上一次臨走時好似有冇嚟過，好似都冇嘅。人流好勁啊！真係香港呢啲捨細錢嘅對小朋友一定。不過正喎，呢個富豪雪糕城呢個玩具反斗城，有凍檸茶，有雪糕，有燒賣，都幾得意喎呢個，仲有雪糕車添喎。呢個啊呢個幾唔錯喎呢個，呢個一向都有㗎啦呢間。咁呢間玩具反斗城應該好多移英港人，即係有小朋友啲嘅家長都成日同小朋友嚟行。係咧，呢度好熟悉，我自己都成日嚟行嘅。以前喺尖沙咀翻工，仲有 Marvel， 我最中意個 Marvel 區啦。星球大戰啊，得翻呢啲嘢，啲都唔關事，忍者龜點會星球大戰度黐線。呢個以前啲客嗰啲產品，行多一陣就上去上面睇下朋友間鋪啦。朋友間鋪喺上面喺 L6 嘅，再睇下啦。好，到咗 L6， 冇乜點變啦呢度。好，到咗 L6 啦，但係都冇乜點變啦，多咗扭蛋機冇啦。呢度。前面都差唔多啦，前面嗰間 X Plus 都係差唔多，冇分別。真係冇變化喎，呢度完全零變化，半年啫，冇乜變化。
嗱 X 法都仲喺度，間嘅喎呢間，係咯嗰陣時係 Cat 呢個位咯，都幾大間啦 ，OK 啊，唔錯啊，擺得呢個位。個係個 L6 個觀景台啦，頭先喺 Toga-Loka 舊公司嗰度行過嚟，天月都未執喎，好嘢喎，勁啊！好，咁差唔多啦，咁啊行一陣尖沙咀咧，下一站我哋就落啟德啦。好，行下先。好，咁啊，轉眼就嚟到啟德站。好，咁啊依家嚟咗啟德啦，咁啊等埋個朋友先至上去上面個啟德體育園望下啦，因為新開嘅，我走咗之後先開嘅，咁啊等人去睇下啦。好，咁啊沿住個站咧就直行，就見到前面個指示牌寫住啟德體育園。咁睇呢邊仲有好多樓喺度起緊喎，真係絕對係供過於求啊！所以樓價跌到咁樣咯。因為咧依家落緊雨嘅，咁啊我哋而家行去嗰個咩館咯，啟德咩館，啲咩1、2館嗰啲嘢，唔知啊，行去睇下先，順便等埋個朋友。佢呢邊咧有條有瓦遮頭嘅行人通道，直接行去啲館度，都幾貼心嘅，做得呢樣嘢幾好嘅。咁前面就係應該係個啟德嗰個商場啦，所以話啟德嘅規劃係做得幾咁差嗱，幾千萬樓嗱，幾百萬嘅公屋居屋喺晒呢邊，一條街之隔係啦，冇老人先會咁樣諗嘅。好，咁前面呢個咧就係呢個啟德體藝館啦，咁後面應該都就係嗰啲商場咯。不過呢度嚟講咧，個位係新嘅，人流係有嘅，但係可能就係全部就係去睇 Coldplay咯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啟德零售館1號啊，1號就呢個位啦。咁啊2、3號咧就喺前面嘅。咁我哋入去1號度睇下先啦。嗱，入咗嚟咧個商場，我感覺好屋村商場咁樣咯，完全係好普通，冇乜特別。同依家新式嘅屋村商場差唔多嘅，呢度人流啊一般嘅，留唔住出面啲人，我都係普通嘅。咁上到嚟3樓啦，3樓呢個1號館嘅3樓都人流都算係咁啦，唔係話太多，亦都太少。咁啊 food court、food gala， 睇睇先。呢個 food court 都幾 OK 嘅喎，睇個樣。咁起碼啟德依家多咗一笪咁嘅地方都幾好。咁咧，商場與商場之間都可以連住嘅。咁我喺前面咧就行過去。咁啊，經呢啲咁嘅天橋咧，就過去零售館2啦。依家零售館1過去啦。哇！喺中間原來都有個幕嘅喎，幾靚都 OK 嘅喎。商場配套係真係一流嘅呢度。上到嚟呢個2號館嘅3樓啊，多呢啲即係親子活動啊，買下玩具啊，玩下遊戲嗰啲咁樣嘅。有呢啲啊，呢一間啊新開嘅應該。同我哋嘅路線差唔多，都係買啲盲盒 figure 嗰啲嘢。呢間 Is Boxing Day 啊 ，Is Boxing Day。即係全部都係玩具啦，玩具站啦，頭先跟住賣盲盒啦，跟住有遊樂場啦，遊戲機中心嗰啲咧。好，咁嚟到1樓啦，1樓咧呢一個位咧就係 Hot Toy 啦。呢個都幾大間喎，等下我哋過去睇下先。哇！仲有間任天堂嘅 official 啊，
正版館喎，入去睇下咩料先。好，咁喺商場行咗出嚟之後咧，有條中間嘅通道咧，有個天幕喺個頂度啦，可以睇一睇個頂度有個天幕嘅，成個天幕喺個頂度啦。咁後面咧係乜嘢咧？後面就係個啟德主場館啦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後面，好，前面呢個就係啟德主場館啦。咁啊，都真係宏偉㗎，抌咁多錢落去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咗 Airside 嘅九龍城寨展覽啊，免費嘅呢個。嗰邊仲有個叫原力冰室，仲唔係星戰嘅。好，咁我哋要排隊啊，都幾長龍啊！依家見到呢個黃狗。我細個係好細個去過一次，我有印象。我真係未去過，我住附近都未去過。林峰喺戲裏邊着嗰對鞋。哦，我咧仲有呢啲麻雀啊，呢啲打麻雀咯，細個有見過呢啲打麻雀。你可以睇佢係嗰個劇情嚟㗎。盂蘭節之前要啊，因為佢盂蘭節嗰時揾阿黃狗算賬啊嘛。哦。佢啲劇情嚟呢度。哦。就呢啲嘢都幾 OK。好，我再前面啦，整牙嘅呢個信一啊。係喎，洗牙喎，劉信一啊！我上年走嗰時喺機場就有咯。嗯，但係冇呢個啊。冇呢個類。有前面呢個。有前面呢個咯，係啊。有個冰室。係啦，冰室呢個就係呢個啦，冰室。有黃狗真人喺度啦。唔係黃狗啊 ，Tony Stark 啊！好 ，OK。咁我咧仲有啲劇照喺晒度。好，咁啊，最後呢個海報啦，九龍城寨。咁我睇完呢個展覽啦，咁啊都幾正啊！如果翻嚟香港嘅話咧，可以嚟睇下啦呢段時間。好，咁我哋下一個景點。夜晚啦，依家咧就去到中環啦。咁啊約咗朋友去中環咧飲下嘢，見下啲朋友。咁啊依家去 join 咗佢哋先。呢條路仍然都係咁多人，冇變過。哇！星期六嘅中環咁嘅人流，唔係啊！等陣上去蘭桂坊睇下係咪咁樣先。哦，走半年，第一次翻嚟夜繽紛，呢個夜繽紛真係少咗好多人啊！真係，以前星期六呢度點攝唔到入去啦呢度。哇！真係少咗好多人。唔係，依家時間上早。上早啊！啲人未到。依家仲係9點，你11、2點之後先開始多人。
我呢間先搞轉過嚟喎，呢間個名唔同喎。我真係哇！呢度直係冇人㗎，呢度直係冇人㗎呢個。以前啲有啲味道而家。以前呢個黑鍋嚟噶嘛？以前咧黑鍋冇咗啊？係啊。呢個位以前想排隊都排唔到，而家吉晒啊！呢個位咩都冇。最後咧就嚟咗食點心啦。食咩咧？叉燒包、蝦餃、燒賣。今日就等朋友。食咗嘢先，我哋。喂，呢個三件裝，好耐冇食過啊！好，試下個叉燒包先，都幾脆皮喎叉燒包。OK， 好食啊！唔錯唔錯。俯瞰式望落去，依家都 OK 啦，開始多翻少少人啦。都唔係話冇人嘅，都有啲人嘅，冇話傳說中講到死場咁嘅。呢一邊就少啲咯，呢邊就少啲人咯，呢邊呢度都多人啦，呢邊。好，我哋而家等埋朋友，我哋去飲杯嘢。平民酒吧。哇！黐住落，所以我哋直接落埋嚟湊你啊！恭喜你嚟到中環啊！你嚟到啊！耶！見面啦，天佑！耶！上啲送我機啊！今日我接翻你啊！接翻你地鐵。好，睇路線，耶！半年咯，半年冇見。哇，半年啦！哇！依家半年後翻嚟香港，有咩感受啊？冇啊，其實都冇乜大變化咯，係咪？今日去啟德睇過，感受到由治及興嘅好處。以前呢度邊有冇啊，邊有？以前你攝都攝唔到啦，係嘛？年宵咁嘅款喎。係啊，以前入唔到嚟嘅，以前你星期六你唔識人點入嚟啊？啲鋪頭。即係證明，再頭先我哋走入去啲酒吧，佢話喂 Happy Hour， 我仲係呢個鐘數仲係 Happy Hour 可以做，係啊。哇！跳土氣舞喎，好，依家係啊，叫俾 Happy Hour， 冇問題冇問題。Hour 叫俾。好，我哋隊下酒先。好，嗌飲先。好，呢一邊都幾好氣氛啊，由治及興啊，唔錯唔錯。哥仔，快啲，飲杯，好。哇，正！使唔使換加住呢個啦？話下嘢先，我嚟聽停咗心。係啊。哦，影咗相。我一人店家送咗一 shot 嘢俾我哋，4杯。一梳嘢，食翻落去。一啖過，一啖過好。一啖過嘛，唔咩？好嚟，對住鏡頭，好嚟，好嚟梳。哇，豪氣，勁啊！
我都整一杯先，一shot過。好多酒精嘅喺度。甜嘢嚟喎，冇乜嘢喎，濕碎喎。試一啖啊，試一啖，好，試一啖。但係我今日咁嘅情況係得唔得？甜甜地，可以接受到提子味。好。咁呢兩日咧，我翻香港最主要嘅目的咧，都係見下朋友嘅啫。咁我聽日咧就會出發日本啊。咁出發日本今次最主要嘅目的就係去 Star Wars Celebration 啦，同埋去一個景點。咁啊，到時咧再話俾大家聽邊一個景點咧，我係好特登咁樣翻嚟啊。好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